遊戲三昧就係講你做任何嘢都係好似喺遊戲當中。小朋友玩遊戲其中一個好特別嘅狀態就係咩啊？再嚟嗰次啊！再嚟啊！再嚟啊！得唔得？再嚟啊！你同佢玩完一次之後，跟住然之後佢再嚟啊！再嚟啊！再嚟。咁你再同佢玩一次，跟住佢就咩？再嚟！再嚟！再嚟。然之後你再同佢玩一次，跟住佢個小朋友會點啊？再嚟！再嚟！再嚟。係嘛？佢會不斷咁樣去到想重複呢件事，而喺呢件事裏邊樂此不疲，得唔得？如果有佛去度眾生嘅時候，咁就應該係呢一個狀態，而我哋嘅如來藏本身就係呢一個狀態，喺我哋嘅嗰個大悲妙用底下係樂此不疲，得唔得？我哋而家喺染如來藏底下，所以我哋完全冇辦法理解呢件事。菩薩就係開顯到某一個部分嘅呢個正如來藏，得唔得？染緣起同正緣起，之前講過啦，係嘛？所以佢相對嚟講，我哋冇辦法理解點解佢能夠可以成日都去度眾生，成日都死咪咪完全好似冇煩惱咁樣。